肥佬大哨無啦啦俾人打。嗰邊班巴西兵就掛住備戰倫奧啊，呢個巴西兵就有理冇理去打拳啦。邊個啊？咪退咗休嘅大哨朗拿度咯，響度戴緊拳套嗰個肥佬啊。其實佢哋係幫戴黃色拳套嘅巴西拳手 Anderson Silva 宣傳嘅，佢今日會有一場 UFC 148嘅拳賽。打啦，我打，我避。哎呀，你打中我塊面啊！你蝦我肥，我唔係做宣傳啫吓，今晚個 round 我嘅。呢個37歲嘅巴西拳手來頭唔細噶，係 UFC 中量級世界冠軍，曾經連贏14場同埋9次衛冕成功，係 UFC 史上最多噶。唔知大哨有冇興趣跟佢學嘢呢？